又講股市啊，月線圖絕對樂觀，周線圖咧就絕對樂觀，市場咧就買牛嘅，唔係買熊。日線圖，日線圖咧就今朝早一開始頭1分鐘咧就跌咗500點，極速下跌嗰下咧就跌咗落去。咩原因跌落去？殺倉啊！最主要都係殺倉，殺咗23500係嘛？最冇係殺23500嘅倉咯咁樣。呢個殺倉行為咧就係莊家嘅行為嚟嘅。我哋咧就冇預警咁咪俾人殺咗啦咁樣。就仲有咩原因佢會彈翻上去？其實咧所有指標都係向上嘅。一跌咗落去咧，我呢5分鐘圖嘅指標咧係向上嘅，淨係買牛嘅啫。我睇咗好多次都係買牛，我冇講過開紅。OK， 即係呢個冇問題啊，因為佢跌得多啊。你跌咗第五支足，跌多500點，其實佢嗰個即係 RSI 14啊。RSI 2啊，都係超買㗎啦，超賣啊，超賣，買賣超賣 ，OK。超賣嘅情況下，見底回彈咯，好出奇咩？呢個係一個好正常，我睇個圖都知道佢係一定係超買啦。咁樣咧就超買反彈，我曾經講咗一樣嘢嘅。我哋咧認為咧個低位咧永遠都係多1000點嘅。譬如你喺243條零樓上飄嘅話咧，243條零樓上飄嘅話咧，飄得多嘅話咧，佢未來嘅低位咧係多1000點嘅。即係我哋會覺得咧23幾咁就係個低位。之前講過啦，因為永遠都係咁樣。呢個係一個人群理論嚟嘅，即係所有炒家都係咁諗。一見到跌穿230幾咧，佢就覺得個低位會喺230幾嗰度發生嘅。當然啦，佢要喺230幾嗰度咧打橫一陣嘅時候，再跌多1000點咧，佢覺得喺22幾嗰度發生嘅。佢要打橫走先得嘅喎，你唔打橫走只個直瀡咧，佢會覺得係低位嚟嘅。所以佢反彈力度係特別強橫嘅。一彈就彈咗300點。而家又跌多100點，去到23700。上個禮拜咧就講開一樣嘢嘅，其實咧我漏講咗啲嘢嘅。除咗消費股因為數據唔好關係跌落去啦，因為未來美國股市加息嘅關係，地產股就會跌落去啦。科技股咧係一個重災區嚟嘅，即係其實咧就係息口敏感股嚟嘅。又係跌落去啦。9988啦，9988係一個比較上好多人買嘅股票嚟嘅。蟹貨真係太多，佢真係不停咁跌落去，即係無底深潭咁跌咗落去咁樣，跌無可跌啦。但係彈上去嗰下慘啊！彈上去嗰下嘅時候，啲人就沽翻嗰個9988落嚟啊嘛，即係減持啊嘛。OK，其實咧好多蟹貨。好多人咧就溝貨，溝完之後再溝，而家咧就即係溝無可溝之下咧，就見到高位少少咧，佢就走貨。所以咧個彈力咧彈到上去之後先咧就9988係咁沽落嚟，所以咧就變相咧好難上升。呢個其中原因，點解會跌落去？因為中國搞數據中心。其實咧其實好多公司都有搞數據中心嘅基建嘅，就係呢啲基建咧會唔會國有化咧？咁樣應該會啊。即係喺不明朗嘅因素之下，對於美國嘅制裁咧，我哋唔算數㗎，唔想睇美國嘅咩制裁嗰啲嘢。次制裁即係呢個981嘅話，個981係咁上升，所以唔關事。仲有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咧，之前我講過嘅，即係嗰啲保險股咧就唔應該買嘅，即係佢好似係境外投資嚟嘅。之前反彈嗰下我都話唔應該買，即係啲人會點樣做啊？見高位咪開紅咯，一彈就開紅，開到佢跌落嚟為止。
咁啊呢個就係保險股跌得犀利啦咁樣。咁變相之後話咧，除咗你哋所講嘅三桶油又要跌落去啦，因為和談走咗出嚟啊嘛。嗰仲有咩股可以，仲有咩板塊可以上升咧？即係我全線下跌嘅喎，係咪啊？即係就係呢個原因，你嗰個要板塊輪動㗎嘛，牛市係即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二元分析法嚟嘅。牛市咧要區塊，即係個板塊輪動㗎嘛，即係呢個炒完炒嗰個，炒嗰個係咁喐㗎嘛。喐嘅時候咧，個牛咧就會向上衝啦。但係佢唔喐會點啊？咁樣唔喐咪跌落去咯。即係你無處可守嘅，即係你話成日講話我要買388嘅護城河嚟嘅咁樣，一跌咗落去點算啊？你而家跌咗落去點算啊？好多 IPO 啊，我要買388啊，咁樣跌咗落去點算啊？守咩嘢啫？冇得守，係嘛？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話啦，其實咧就市場因為點解跌落去咧，係因為即係各方各面嘅關係嚟嘅，即係。呢個咁嘅壞消息咧，好快咧就會完結㗎啦。因為咧，佢始終會喐嘅，即係佢嗰個區塊嗰個板塊咧，一定會喐嘅。一喐咧，佢就會喺邊個板塊行先，邊個行後咁喐，再喐翻，一鋪翻就上升。佢唔喐，所以跌落去嚇。呢個最主要原因，冇其他原因㗎嚇。千祈唔好諗其他嗰啲即係古古怪怪嘅。嗱咁啊，之前係講嗰樣嘢㗎，由呢個24800幾以上減1300點，佢就會反彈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個圖咧係24800，就係佢第二支陰燭嘅開市價，減1300點就係23500反彈。就係咁樣睇。千祈唔好講其他 number 我哋講500點同1300點嘅。不過咧，你個起始點嗰度咧，可以褪落下支燭。即係有時啲嘢你可以即係褪落下支燭。即係你第一支燭唔得嘅話，度得唔啱，咪褪第二支燭嘅 opening 嘅陰燭嘅 opening。咁啊，減1300點就係個反彈位，即係23500就係反彈位。今日咧就係嗰個1300點嘅區間反彈。千祈唔好講其他 number。咩1500、1700全部都冇，1300。OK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其實咧市場咧就7日咧就會反彈嘅，即係第6日陰燭嘅第7日就陽燭嚟嘅。呢個係咁嘅情況啦，5支陰燭未見陽燭，咁但係市場咧就第7支就一定反彈嘅。即係聽日行完第6支陰燭嘅話咧，第7支佢就反彈啦。因為咧就聖經方面咧，第7日就休息佢係彈數。OK。嗱，今日咧見到個即係長腳嘅吊鐘仔嚟嘅，咁少個小錘仔線嚟嘅，係一個錘仔線嚟嘅。咁聽日咧只要升穿今日嘅開市價或者上影線嘅高位，市場咧就會判斷為底分型。底分型嘅意思就係見底反彈嘅意思。如果日內出個錘仔長腳嘅錘仔嘅話咧，亦都係反彈嘅信號。即係呢個陰陽燭咧係反彈嘅信號嚟嘅。聽日如果能夠升穿，即係收市價升穿今日嘅上影線高位或者開市價，佢咧就應該係底分型，亦都係轉角嘅信號。OK， 大家好清晰。咁對於你超買嗰啲一定超賣啦。跌咗5支燭唔超買，好難度高嘅喎。OK， 好啦，咁市場咧就睇下佢聽日咧會唔會有做一個轉角嘅信號。咁講其他嘢啦。講煮嘢食。上星期五咧就講話即係烚蝦。咁我好細個咧就識得點樣去烚蝦嘅，100度咧嘅蝦逐隻烚。嗱，咁咧就
仲有啲蝦咧就係叫做我中意食嘅蝦咧就係中蝦嚟嘅，我中意啖啖肉嘅，所以咧我又唔中意食日本嘅甜蝦嘅。甜蝦咧其實咧就好出名嘅喺我哋嗰個即係人際關係嗰度，即係人際關係啲朋友啊好多中意食甜蝦嘅。咁咧佢冇辦法啦！如果你真係食蝦嘅話，你覺得自己即係又好有錢嘅咁樣，咁啊食甜蝦都 OK 嘅。日本甜蝦係幾好食嘅，不過我就唔中意嘅，我中意啖啖肉。即係咧，我會買啲虎頭蝦嚟烚3隻嚟食，因為又唔食得多啊，蝦燥熱啊。好啦，講完蝦之後講燒肉啦。其實咧燒肉嘅食法係乜嘢咧？其實燒肉咧，你睇電視機咧，佢形容個燒肉幾好食都好咧，其實咧燒肉永遠係一個味道嘅啫。燒肉啊，永遠係一個味道嘅啫，冇其他㗎。其實好似午餐肉咁樣，你點整都係一個味道嘅啫，都係嗰個味道嘅，只不過係煎窿同煎唔通，冇煎窿同煎窿嘅問題嚟嘅啫。咁其實咧話個皮好薄咁樣話，哇！好在嗰啲肉好新鮮唔啱嘅，燒肉冇嘅，其實得一個味。點樣可以知道同一個即係豬肉有豬肉味咧？咁樣你咧就將個燒肉嘅肉喺口裏面咧不停咁咀嚼，又唔好吞落肚喎。咀嚼到最爛嘅時候咧，你沖一杯熱水，然後咧喺個口裏面飲落去，但唔好用一吞落肚喎。咁咧個燒肉嘅味道咧就走咗出嚟，豬肉嘅味就走咗出嚟。用呢個方法咧，你會發覺咧，所有豬肉咧，除咗佢唔新鮮嘅啫，除咗佢唔新鮮啫，隻豬。如果新鮮嘅豬肉咧，全部都係一個味嘅，豬肉味等於豬肉味。但係呢個就係即係點解電視機成日話，哇個豬肉好好食啊，個皮好薄啊，好脆啊，咁樣叫呃你嘅。燒肉得一個味，冇其他味嘅，同午餐肉一樣，好霸道嘅豬肉係。豬肉係本身係好霸道嘅，即係你食咩味都係豬肉味嘅。不過咧，我就買餸方面咧，我就唔中意買新鮮豬嘅，唔中意買新鮮豬，因為咧我次次買新鮮豬去洗嘅時候咧，我成日覺得好似有啲蟲喺嗰度，我成日覺得嗰塊豬排有啲蟲喺度，所以我成日都唔中意買新鮮豬嘅，所以中意買啲雪藏豬嚟食。因為我成日個感覺唔好啊，令到我唔好食肉。嗱咁咧就豬咧就一定係㗎啦，好霸道㗎其實豬。仲有一樣嘢你煮餸咧，其實豬油先至係最好食嘅，豬油先係最好食嘅。任何嘢咧，你只要擺塊豬嘅豬油喺度咧，佢就會好好食嘅，因為豬油係非常好食嘅。不過仲有一樣嘢，呢樣嘢咧就係、豬啊！豬有咩嘢？豬味，啱啱諗唔到添。仲有一樣嘢，豬咧就豬肉燒肉，點知係好食？其實咧喺幾十年前咧，豬肉咧係以肥膏同瘦肉嘅分比嚟分為好食嘅，即係咧大約3成嘅係膏，咁或者4成嘅膏。5成6成嘅肉嘅燒肉先好食嘅，但係而家嘅燒肉咧，全部都冇呢個分比嘅，全部都係嗰個膏咧非常少嘅，個皮係非常脆嘅，即係人嘅食法唔同。但係早期咧，其實豬燒肉最好食咧係個膏同埋個肉之間，個膏係比較多少少，肉咧同佢咧有4-6分醬啊咁嘅情況咧，咁燒肉先至好食。即係人嘅食法改變咗啫，但係你諗翻以前嘅咩叫好食嘅燒肉咧，其實就係個肥膏嚟度就知㗎啦。